逢星期日例假，有冇新龍虎門嗰個宣傳廣告啊？呢個 Coco 啊，係陶琪台主啊，個寫真。好似好耐冇開台啊！空姐 Coco 好似都好耐冇開台。啱先嗰層即係2樓啊！呢度有一部彈珠機，有一間彈珠機鋪咯，只係一間。我行多次啊！你到時提我啊！我唔記得咗邊度打邊度啦。不過啲鋪未開咧，都好難認啊！夾公仔咯，夾公仔係有嘅，彈珠機又應該得一間。呢度啦，格仔櫃賣啲動畫嘅襟章啊、立牌啊、精品啊。呢度有足球卡 ，WWE 都有喎，2250好貴，2000幾蚊。Star Wars。呢度都有一間彈珠機，2間彈珠機，暫時發現。先598啊！呢一盒有啲想買，睇下抽唔抽到 Cooper Fat 嘅 Wookie 卡。上次勉勉強強照抽到一張 Wemby 嘅 Wookie 卡，即係好耐之前。呢度我哋食乜好唔好啊？係咪轉咗 OF 唔清楚喎。有一期見佢拍好多嗰啲 IG Reels 咧，即係同人合作嘅，即係講嗰啲1分鐘咁樣講嗰啲咩男女約會啊嗰啲嘢咯，拍啲短劇咯。係啊，體能都係有啲問題啊。同埋望嗰個視覺係蒙同埋暈咯，好似中暑咁樣咯。長期好似輕微中暑咁樣咯。先呢間開始有冇理想奇兵嗰啲盲盒啊？我想抽蜥蜴啊，好似係未有嘅。皇帝都有帶入皇帝。我見啲影評咧就唔算好評咯，嗰個理想奇兵。一啲又話普普通通咁樣，我覺得好好睇，我覺得好睇過 Inside Out。即係佢夠癲啊！同埋我一開波已經將個女主角定性為奸角啊，搞震喺度搶人嘢、偷呃拐騙。我本身已經 default 咗市長係好人，
睇唔到5月轉咗做乜嘢。因為我冇印象本身邊間係5月啊，就算行翻嗰個鋪位咧，佢都未開門啊，所以可能要夜少少嚟先知啊。